我第一棟最初着火嘅，最初燒棚嘅，而家已經咧着晒啦。嗱，啲單位入面着晒。咁呢度咧第三棟即係我哋而家住嗰度咧都着晒啦，已經下面着晒。咁啊而家啱啱先加咗2條喉，而家 total 3條喉。但係真係最老土嗰句啊，遠水不能救近火。咁呢棟第二棟咧入面亦都燒咗，第一棟咧開始着烈都着咗啦。咁啊都唔知點算。嗱呢度上面着晒啲煙遮住咗啫，其實鬧火嘅。最大鑊就呢棟第二棟呢個單位燒着晒。咁下面咧仲有喎，呢度下面咧雲身呢度下面咧係着晒嘅，1至10樓完全冇得救，跟住樓上20、30樓全部着晒。呢棟咧就慢慢燒，越燒越旺。分到黑晒之餘咧，仲要係下面着晒噶啦。咁你睇下啲消防喉，而家暫時都係唔夠嘅。咁冇人幫到手噶啦，老實講，啲街坊都炸緊營話點解咁少消防喉？去咗隔離嗰棟啊！啱啱夠嘅，突然間火燭聲響，咁我起身就打去管理線問下咩事，係咪火燭？佢話係啊，叫我走咯。我識走得快就唔係就行出嚟追㗎啦。嗱，呢度元洲仔公園對住宏福苑，呢個應該係宏昌閣嚟嘅，着晒火。搞錯啊！嗱，呢棟咁樣着晒火啦，已經下邊。冇人咁警鐘，老警鐘嘅成棟大廈。喂，嗰啲工程人員做乜㗎？工地嗰啲着緊火咯喎，滴緊。火燭㗎喂！喂，走！哇，燒工地啊，幾分鐘嘅大佬。慘啦！大鑊啦，都講咗啦。冇啦，呢度冇啦，呢度啲棚架燒晒啦。係冇啦，係冇啦，真係冇啦。大鑊啦，大鑊啦呢度。呢個就同我哋啱啱開始嘅差唔多。同我哋啱啱開始見到個一樣啦。即係而家本身係左邊咧，右邊都好快燒埋啦。依家我呢度啲熱氣都飆到添啊！你而家消防做咗啲乜咧？我都真係唔知。冇嘢做到。